第二個咧就係哇更加重要啦，觀照般若。觀照般若呢一度咧，其實係分咗兩個面向添嘅。第一個面向咧就係以正見去到觀察、分別、抉擇或者尋求諸法嘅真實本質。好啦，問書時間啦，呢度講到諸法嘅真實本質，有冇朋友可以幫一幫我哋咩叫諸法嘅真實本質咧？俾個提示大家4個字啫。如果係中觀嚟到講嘅話，佢哋好多時用4個字就涵括咗噶啦。係啲咩咧？緣起性空嘅。係啦，緣起性空咯。喺現象上面，我哋係可以借住各種嘅因緣聚合而生，但係佢係冇一個實在性嘅。咁所以真實本質其實就係緣起性空咯。咁呢一個用正見去觀察、分別、抉擇、尋求咧，都未去到打坐嘅。你可以日常去思維都得嘅。玄波法師喺印順導師思想巡迴講座入邊就提過一句，我覺得好有啟發嘅説話。佢話好多時咧，我哋已經學咗好多嘅內容啦，或者學咗好多年佛，但係點解好似都仲係冇乜用啊？我哋煩惱都仲係會繼續生起嘅呢？或者點解有啲嘢都仲係會卡住過唔到嘅呢？玄波法師指出其中一個嘅關鍵或者一個好重要嘅可能性呢，就係我哋日常缺乏呢一啲觀察、抉擇、思考嘅過程啊。就算你未完全明白佢，或者未完全體會得到佢，都冇問題嘅。但係至少係我哋試下真係去觀察翻。咩叫以正見去觀察呢？你最簡單就係好似我之前舉過嗰個例子，正見其實就係都係講緊緣起性空啫嘛，係咪？你所有嘢都係因緣條件聚合而成嘅，冇一個實在嘅特質，佢唔係單一獨存，佢係會變化嘅。我哋借住呢一個見解，然之後去睇翻食飯，你嗰碗飯，我嗰時咪講過呢個例子嘅。呢碗飯佢點樣嚟到你面前啊？佢可能有電飯煲，有電啊，甚至乎可能係有裝米個袋，又要有我哋喺超級市場或者唔知邊度買翻嚟嘅嗰個過程。咁呢啲都係佢嘅緣起嚟噶嘛，啱唔啱？係佢嘅因緣嚟噶嘛。我哋就係試下咁樣嚟到思考翻、觀察翻啊，原來呢一樣嘢係咁樣嘅過程、咁樣嘅組成嘅元素喎，乃至到其他嘅對象都得嘅。慢慢咧，謹記其實個最重要嘅位，我哋點解要做呢啲練習？就係令我哋成個思維出現一種新嘅習慣。千祈大家唔好一聽到哇習氣唔好嘅，其實有時有啲好嘅習慣係喺我哋而家呢個階段好幫到手嘅，就係好似剛才所講嗰種以緣起嚟到去觀察思維呢個世間嘅東西。其實呢個係一個好嘅習慣嚟嘅。你越習慣係咁樣嚟到去睇嘢、去諗嘢嘅時候呢，你真係遇到境界、遇到狀況嘅時候，呢種嘅思維活動佢可唔可以都彈翻出嚟去運作得到啊？其實就會嘅。聽得明我意思嘛？我哋有時咪會講，哇！我學咗好多年佛，但係點解個境界一嚟嘅時候，我就自己好似輕咗機，冇辦法可以反應得到咧？煩惱就繼續嚟啦，嬲就繼續嬲啦嚇，或者係傷心繼續傷心。其實點解會係咁啊？就係因為我哋本身入邊嗰個嘅思維活動啊、思維模式未轉，就算你未轉晒都好，起碼有冇個基礎喺度。如果冇嘅時候，境界一嚟，哇！你成個人個情緒轟轟聲，你自然就真係乜都諗唔到噶啦，係咪？有啲似咩咧？我諗到一個譬喻，大家有冇走過火警啊？即係唔係真係發生火災啦？火警演習嗰個走火警，大家有冇試過啊？應該都試過啩。無論你以前可能讀書又好，或者你住嘅地方，好似都要做火警演習噶嘛，係嘛？其實點解要做火警演習啊？就係令我哋習慣，萬一真係發生火警嘅時候，你起碼仲知地啊，我係要向下走，唔好走上天台啊，我要唔好慌張，甚至乎我要帶啲乜，唔好帶啲乜咁樣樣。其實呢啲演習係為啲咩？就係等我哋有另外一個正確啲嘅模式可以入咗我哋嘅腦咯。真係有事發生嘅時候，呢個模式就可以出現得到幫我哋啦。其實就算講緊學佛、講緊修行，都係同樣嘅一回事啫嘛。平時你冇做呢一個火警演習嘅話，去到最尾你咪真係會點啊？俾人焫着咯，你咪真係火燭咯。所以你唔怪得人㗎喎。實際上其實邊個先係最要負責任嘅人啊？係自己㗎喎。啱啊，你冇做呢個火警演習，你冇走過火警，跟住你嚟怪人哋焫着你，係咪？如果調翻轉頭，可能你哋都聽過佛陀有一個古仔啦，有人嚟。好多人當年嘗試去挑戰釋迦牟尼佛啦。其中一個好經典嘅故事就係有人去撩佛陀嗌交嘅時候，佛陀就淨係好冷靜咁樣問咗佢一個問題嚇。其實都係一個譬喻嚟嘅。如果有人送禮物俾你，但係你唔收嗰份禮物，咁嗰份禮物佢係屬於邊個嘅咧？係屬於送出禮物嗰個人啦，定抑或屬於可能收禮物嗰個人啊？送禮物嗰個人啦，係咪？因為對方冇收啊嘛，所以都仲係屬於你嘅咯，仲喺你手上咯，啱唔啱？所以佛陀其實借呢個
譬喻嚟到去回應想挑佢機嘅嗰個人講話：你而家想辣興我，但係我冇俾你辣興得到喎，所以嗰團嘅怒火啊，都只係喺你嗰度啫，係冇燒到嚟我哋呢一邊。其實呢個古仔係好有啟發嘅意義嘅，就似我哋剛才所講，我哋平時如果真係有用正見去觀察、分別、思考嘅話咧，你就走咗火警啦，做咗演習啦，去到最尾人哋唔好話完全冇辣着嘅，但係起碼去到某一個位你就即刻醒起，誒呢樣嘢好似可以冷靜翻少少嚟到睇，唔使咁大反應。其實嗰下咪幫到自己咯，係咪啊？所以點解今日一開始嘅時候再三提你哋真係要練，其實就係幫自己走火警啦。